新年快樂咁多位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，又到咗星期一靈感主義嘅時間啦。咁你喺畫頭咧見到咧，就以為我會係今日教大家整一碟意粉啦。咁啊當然冇咁簡單啦，我就懷疑咧自己就獨創咗一款新菜式出嚟，所以我就幫佢起咗一個新名，就叫 Moodle。因為咧佢係用用菇啦，即係 mushroom 啦整出嚟嘅 noodle， 所以就叫佢做 Moodle，M-O-O-D-L-E 啦。我就冇見過人整過嘅，所以我先咁講嘅啫。做法咧就係需要少少心機嘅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首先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將啲冬菇浸咗熱水佢啦。通常咧我就會將佢放落去個碗度啦，然之後揾啲水浸住佢咧，就再放入微波爐咧就叮佢2分鐘。咁出到嚟咧焗翻佢半個鐘咧，佢就一定軟晒㗎啦。攞出嚟之後咧就揸乾晒啲水分啦。通常我會留翻4至到6隻咧就唔切嘅，另外嗰啲咧就將佢切條。咁啲浸菇水咧，我哋就要留低佢嘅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就整個蒜油啦，將啲蒜頭咧切到佢咁薄左右就得㗎啦，唔好切太薄啊嚇。然後咧就倒啲橄欖油落去個煲嗰度咧，我哋先至開細火。大概5分鐘之後咧，看到啲蒜片已經有少少變咗顏色咧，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啦。千祈唔好看到佢變到深啡色喎，如果唔係你啲油咧就會苦㗎啦。如果啲蒜片你陣間想攞嚟拌碟嘅話咧，你就揾張廚房紙咧，就印一印翻乾啲油佢啦。跟住咧就輪到個蘆筍啦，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將佢排好晒之後咧，就攞起一條，然後咧就咁樣屈佢。佢斷開呢個部分就代表係渣嚟嘅，我哋咧就留低佢先。跟住咧就擺翻佢喺同一個位置啦，就喺呢度切開佢。咁呢部分咧就係食嘅。咁呢啲咧就唔好掉咗佢喎。通常咧我就會入喺一個密實袋嗰度，就放喺冰箱啦。儲埋一堆之後咧，我就會攞佢嚟整一啲雜菜嘅湯底，即係平時我譬如教你哋整嗰啲南瓜湯啊嗰啲各樣嘢，我會用到雜菜湯底咧，我就其實係攞呢啲菜渣、菜頭、菜尾咧去自己整出嚟嘅。咁我擺埋一邊先。咁第3樣嘢咧，我哋就會預備個菇嘅意粉啦。我就諗到咧，就用呢一隻雞髀菇，即係街市啲人話佢叫雞髀菇啦，因為佢個質地咧冇比起其他嘅菇咧個水分係冇咁重啦，食落口咧係非常之彈牙嘅。咁我做法咧就會先將佢個頂啡色嗰個部分咧就將佢切走咗佢，然後留翻佢啦。跟住咧就會切片，然後再切條。咁出到嚟個樣咧就會係咁噶啦。嗱，呢度咁多咧，其實只係4隻嘅啫。通常咧有時啲菇咧，如果我見到佢比較粗身啲咧，我都會再切翻幼佢嘅。嗱，我知道大家咁樣睇到之後咧，一定會覺得哇，冇搞錯，將啲菇切到咁樣咁辛苦，我唔制啊咁。因為我都好少可要你哋做咁多粗勞嘢啦。但係咧，我其實想講咧，我成日見你哋話享受生活咧，就去旅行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嗰啲叫享受成果，就係你平時生活咧辛苦翻嚟嗰種成果。咩叫享受生活？就係你享受日常1日3餐啊，放工嗰啲日子啊，嗰種生活嘅本身啊。我自己享受生活咧，就係我中意細味每一個細節嘅，唔係需要用錢嘅。譬如做呢啲嘢咧，我就當手工咁嘅啫。我發覺做完之後咧，皮膚靚到不得了，因為個人集中咧，同埋你開心呢啲咁嘅即係細微嘅嘢咧，係好幫人減壓嘅，因為你要好集中去做一樣嘢嘛。所以你試下一定係你會覺得好開心㗎，信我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整一個菇醬啦。開中火咧，就煮翻熱頭先嗰個蒜油啦，然後咧就將啲冬菇啦，頭先個雞髀菇嗰啲頭頭尾尾啦，仲有少少百里香咧，就放晒落去，然後咧就炒到佢軟身先。聞到個菇嘅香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頭先嘅浸菇水咧都倒埋落去啦。然後咧就再放個蠔油啦，我用緊嘅素食蠔油嚟嘅。攪勻咗之後咧，就冚蓋，然後轉去細火咧煮25分鐘。25分鐘之後咧，就打開個蓋啦，然後調去大火，煮到啲汁收乾為止。熄火之後咧，你睇下個汁咧就會係有少少結結地嘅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頭先咧冇切到完整一大片嗰個冬菇咧，全部攞晒出嚟先。跟住咧就倒落去個攪拌機嗰度啦，就將佢打到幼滑啦。
打到佢略為碎咗之後咧，就將側邊嗰啲咧刮晒落去先。嗱，喺開頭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好似點解好似好結咁咧，係正常係咁樣嘅。然後繼續再打佢。嗱，如果個醬咧喺用大火煮好咗之後咧，你發覺咦好似真係乾身得滯喎，咁點算咧？你就可以再加翻多啲個浸冬菇嗰個水落去，然之後咧先至再攞去打。嗱，我俾你個份量嗰度咧，我就係浸個冬菇水咧係需要去用到500克嘅，但係我哋實際要用嘅咧係300克嘅啫，所以嗰200克咧你就留翻佢，真係你需要用嘅咧就放埋落去啦。咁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就會開始炒個蘆筍啦，將用個平底鑊啦，倒咗橄欖油落去咧，開大火啦，然之後等啲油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蘆筍放落去啦，落少少鹽同埋黑胡椒啦，炒到變翠綠色咧，就可以將佢攞出嚟啦。跟住咧就可以炒個菇條啦，有需要嘅補翻少少油啦，將隻鑊咧燒到佢熱一熱先，然後就放落去。炒到你見到佢略為出少少水咧，就可以將個菇嗰個醬咧倒落去，然之後撈勻佢，熄火之後咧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通常咧我就會將個蘆筍放喺底啦，然後啲菇意粉放上面啦，仲有頭先我哋留咗完整嘅冬菇啦，同埋放埋啲蒜片上去啦，咁就搞掂啦。你都聽到個聲啦，好爽，佢有陣炆冬菇嘅味道，但係咧佢就冇炆冬菇咁濃味，比較清甜啲、清爽啲，就唔使話咧。你平時我記得以前新年食一隻炆冬菇之後咧，就要扒翻2啖飯咧先可以溝淡嗰種味嘅，呢個就唔會嘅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幾個 tips 講俾大家聽。第一樣嘢咧，你見到個份量嗰度咧，我會寫住有一個蜜糖或者係食用糖漿咧喺個菇嗰個醬嗰度嘅，就係預咗咧有一啲我試過即係做呢張食譜嘅時候咧，我就試過幾款嘅素食蠔油啦，我發覺有一啲係比較鹹啲，有啲比較甜啲。如果你用開嗰隻佢係比較鹹嘅話咧，你就有可能需要加翻少喺最尾嘅時候你試味啦，就要加翻少少蜜糖落去咧，就調翻勻個味道嘅。第二樣嘢咧，就係你預備個菇意粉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切得佢太幼，總之扁意粉咁嘅形狀咧就得㗎啦。第三咧就係你落鑊炒嘅時候咧，我頭先由我落鑊到我加個醬啦去炒咧，前後1分鐘左右嘅啫。記得一定要燒紅咗隻鑊先。嗱，點解第二、第三點咧，我需要提及呢一樣嘢咧？因為菇始終會出水㗎。如果你切得太幼同埋你個鑊唔夠熱嘅話，你攞去炒咧，佢就會出大量嘅水咧。然之後你都發覺即係你整好咗撈埋個醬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咧，佢好似成碗湯麵咁樣咧。落到個碟嘅時候，佢就會不斷咁樣滲啲水出嚟咧，咁就唔靚噶啦。所以頭先你見到我好快手嘅，咁我希望大家都會試下做啦，過一個開心嘅新年啦。如果咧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如果你係五辛唔食蒜頭嗰隻咧，你就可以唔落個蒜頭都得嘅，個味道都差唔多嘅啫。咁我希望大家會試下做啦，做咗記得影張相俾我睇啦喎。我哋下個星期見啦，拜拜。